Hello， 大家好，我係潘。Hello， 大家好，我係 Lo。咁今日咧，我哋就用一個特約嘉賓啦，我哋請佢介紹下自己先。你好，我係 Mickey 咪，嚟自咪冰凌嘅 Mickey 咪。係啦，咁如果有早期嘅 fans 咧，有睇過我哋嘅片咧，其實米奇老師已經出現過我哋 channel 裏面㗎啦。咁就喺動漫節嘅時候咧，我哋都有去參與我哋個攤位啦。參觀過個攤位。冇錯，雖然呢條片已經冇咗啦，咁但係我哋依家咧都請米奇老師簡單同我哋介紹下佢個 brand 啦，同埋佢啲公仔先啊。係喎，咁我個品牌咧就係咪冰凌啦。咁咧個品牌點解叫咪冰凌？因為我叫 Mickey 咪啦，咁我就想講個品牌名就係我諗嘅嘢，我創作嘅嘢，所以叫咪冰凌啦。咁19年嗰時咧，咁就即係有啲前輩咧就叫我不斷都想叫我做玩具啦。咁但係叫咗幾年我都好難啦。咁19年嗰時咧，咁開始 feel 到即係好多 freelance 都冇咗啦。咁我就開始即係 spend 啲時間去做玩具。咁呢個就係我第一個出嘅玩具嚟嘅。咁佢叫 Nyan 啊。咁 Nyan 呢個名咧就係 Nyan 啊。NYAN 係啊。咁其實佢係緬甸文嚟嘅，佢係代表智慧咁解。哦，所以後面有個我見佢個字歐咯，好似嗰啲宇宙人，唔係瑪雅文化嗰啲神獸咁樣。其實係一個佛系嘅太空人咯，即係我想啊講。咁佢係上面有3隻字嘅，即係唔知睇唔睇到啊？身跟住心靈啊。咁我想講咧就係一個 creature 咧，只要有呢3樣嘢咧，佢都可以覺醒啊，做進化，咁就比較禪啲啊，即係想講一啲。即係禪啲啊 New Age 啲嘅嘢咁樣，但係佢好 in 喎，佢將禪係呢一樣嘢同埋呢個有啲宇宙人嘅 feel 擺埋咗一齊咯，即係將你嗰個思念想念已經擺咗上太空啦已經。佢好似嗰啲古代啲生化武器咁咯。因為啲人成日覺得佢係似一個錢罌咯，啲人成日講呢都可以入錢。一毫子一毫子見啊！見唔見到呢類啲蝦文真係好似啲人就成日覺得問我可唔可以出錢罌啊咁樣。唔可以，你唔可以將啲錢擺落去呢咁神聖嘅嘢裏面。都得嘅，佢可以捐俾我嘅。係啊，募集商咁樣係嘛？咁係咯，同埋呢個，因為咧我就比較強項係自己上色嘅，咁咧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塗裝嘅顏色啦，做扮雲石咁樣咯。自己上色㗎。因為我係好多都係噴槍嗰啲啊。係啊，用噴槍，跟住用一啲特殊嘅技法去噴翻啲雲石。係咯，我之前有一段時間我都睇過日本嗰啲人砌高達嗰啲後噴油嗰啲咯，嗰都係嗰啲技術係嘛？好犀利！佢米奇老師噴到佢係做咗嗰種 texture 出嚟，我開始以為係純粹成個 print 嚟嘅 3D printing 咁樣 print 出嚟啦。呢啲係狼膠嚟嘅，可以攞下好輕，咁佢就係一個帽，跟住就好似隻杯咁樣，佢就攞咗個膠出嚟啦。咁佢就有啲輕嘅，咁佢就可以，我哋呢啲帽費咧就會比較平嘅。對於可能模型嗰啲板件咧，可以用鋼帽做咧就貴好多嘅。咁但係例如我哋呢啲 beginner 嘅做玩具咧，就通常係用狼膠咯，咁佢就可以輕好多。但係個手工費比較貴咯，你要逐隻咁噴。係啊，所以賣得都要啲錢。咁啊，呢啲都係藝術品，即係米奇老師嘅手工都係。我之前都有見過咧，而家有啲香港嘅又係做玩具嘅藝術家啦，佢哋有出盲盒咁樣咯。米奇老師有冇出過啲類似嘅產品咁樣？咁我就唔夠錢出盲盒。但係都有一系列嘅，我見過。係啦，呢個就係扭蛋嚟嘅，都係用浪膠嘅形式去做咯，就會平啲咯。因為你始終個帽費係佔成嗰個生產係最貴嘅。即係如果你做盲盒，即係佢哋可能一隻公仔咧都可能有20件咁啦，仲要嗰啲係可能 PVC 膠something咧，一定要用鋼帽做嘅。咁一個鋼帽咧，即係可能玩個高達都知，一個鋼帽大概即係一份件咁大啦，個鋼帽咁大度啦。咁呢個鋼帽咧，一嚟就可能5、6位數字啦，過十8千萬。係啦，咁但係例如我哋朗膠帽咧，咁可能係4位數字都可以做到嘅，即係 depends on 你大細啊，即係佢可以 adjust 個大細嘅，咁你就可能呢個做朗膠嘅帽費就可以平好多，咁我哋就可以即係易啲生產咯。咁呢個就係我今年啱啱出嘅，就將我第一隻 design 咧就轉咗一個。即係轉咗少少畫風啊、比例啊，就出咗隻 BB 版嘅啦。係啊，呢隻勁得意佢。咁呢隻係有即係第一彈嘅時候出咗5隻色啦，呢隻係夜光嘅，跟住隻透明又係熒光咁樣咯。係米奇老師將佢擺咗喺度，懷疑佢呢隻係佢 favourite 啊。好多人都好中意透明色咯，即係我比較 signature嘅塗裝方式，我就係透明嘅熒光色咯，我就係。如果有紫外光燈照佢嗰時，就會有啲夜視命令咁樣。熒光 feel， 即係都係要吸光嘅，唔使依個吸光嘅啫。依個係夜光就要吸光嘅，熒光咧就一定要照 UV 燈咧先會出到，係即係好似即係
怪誕城之夜咧，係咪有幕咧？跟住係就去轉晒啲 dark colour 咁樣。係，跟住一日一夜個燈一射落去就會咁樣閃係啊，就係咁樣。好中意做嗰啲好迷幻嘅顏色咯。係，咁都聽咗你呢個嘅創作路上啦，咁即係費用已經係個好大嘅問題啦。咁其實仲有冇啲咩其他嘅困難咧會遇到？銷售咯，銷售。因為咧，我當初做呢隻公仔嗰時係19年啦，嗰時係仲係其實冇乜呢啲嘢嘅喎，嗰時候真係其實好多嘅，多嘅，但係嗰時好似多嘅未算好普及，係咪咧？因為我嗰時因為19年，我嗰時翻緊一間雜貨鋪啦，咁啱就係有，我唔知你知唔知有個地球形狀嘅咧，都係香港整嘅，係玩具嚟嘅，你知啊嘛？呢個好似係係啊係啊。係係啦，嗰時我咁啱就係翻嗰間鋪頭啦，就有佢哋嘅盲盒賣，跟住都幾多人買，尤其是咧嗰啲節日前後啦，好鬼多人買送禮啊嘛。跟住我嗰時就覺得哇，都幾小眾，即係可能係我就係我世界太狹小啦。但係我嗰時就覺得原來香港人對呢一樣嘢嗰個熱愛程度係比想像中大嘅。咁但係銷售方面係渠道問題定係人手問題呢個困難之渠道咯，因為始終例如可能我自己創作嘅即係 topic 啊，就未必咁大眾化啦，咁就可能你難揾啲鋪頭去幫你寄賣或者銷售咯。依家會唔會好啲啊？而家我就通常係因為我喺業內比較多人認識係塗裝嘅，即係依個都係我自己常識啦咁樣先。跟住就係通常就係而家就係好多唔同嘅 artist 就會寄啲素體啦，即係冇顏色嘅公仔俾我，跟住就上色係啊。咁我而家就主力係做多啲嗰啲咯。咁你自己嘅創作就可能滲啲咁樣慢慢做，因為你始終你做自己個品牌咧，或者做自己嘅公仔咧，有個好大問題就係資金同埋時間啦。即係你首先啱啱講個冇費啦，跟住你要揾人嘅銷售渠道肯幫你銷售啦。因為例如我冇可能每一個 show 我都去參與，因為每一個 show 都係個成本好貴。即係例如我去出邊擺一個，當去台灣擺一次展覽，個租金都可能唔係4-5位數，機票酒店又係啦，機票酒店，跟住你諗下啲貨錢又要郵寄，咁其實即係所以最好嘅方法就係揾到幾間或者唔同地方都有啲經銷商可以幫我去處理揾埋，係啦，咁等啲人普及啲知啲，同埋始終我所有嘢都係即係自己嘗試啦，咁價錢一定唔同啲嘅。咁例如可能出一啲中下價嘅，人哋會肯幫你去銷售啲，所以就今年就嘗試下出啲細啲嘅嘢。算唔算係呢個為呢個現實低頭咗少少啊？我又覺得係要迎合個市場咯，即係你要玩到呢個遊戲，你就做一啲個市場上嘅係啊，即係點樣將自己個設計去 adopt 落去個市場度，而唔係話專登改變咯。係咁，我哋講完啲咁現實層面嘅嘢咧，有冇啲 juicy 啲嘅花生嘢？即係例如呢一行會唔會有啲咩抄襲啊？又或者同行會唔會即係你無啦啦一件作品爆紅咗，會唔會有人睇唔順眼嗰啲咧？即係呢啲行業，每個行業都有呢啲人。其實每個行業都有。係啊，你有冇俾人咁樣影響到你咧？我就通常就即係梗係我都聽過好多説法話我啲嘢可能好似某一啲人咁樣嘅，咁我就聽完就算咯。即係同埋我心諗，即係你諗下，呢個世界上有啲咩係未創作過？即係你都係 mix and match 嘅啫。咁個問題係我創作嗰時，我唔係齋 copy 佢個樣出嚟㗎嘛，即係可能係。即係例如好似太空人咁樣，呢個世界可能有1000個人做過太空人，咁點樣話嗰個係 unique 嘅啫？咁，但係我背後係有故事去說服大家，我點解要做一個太空人嘅，或者係點解用呢個 concept，點解有呢幾個字嘅？你有個背景去包翻你個設計，咁嗰件事就會完整啲，就唔好咁容易，或者唔會好直述咁俾人話覺得你係抄。係即係我覺得係個背景故事點樣演繹係你 personally 嗰種諗法咧，咁你好難去話人哋係咪 copy 你。係，咁其實你嘅作品其實有個即係少少嘅位咯，我覺得就係你好需要本人去演繹呢件事俾人睇咯。其實呢個係一個少少嘅困難嚟嘅，即係你就咁擺件作品喺度，我就覺得呢個遠古文化加太空人係咩意思咧？咁樣即係如果米奇老師唔喺度嘅話，咁可能啲觀眾啊，又或者啲甚至係客人，佢哋反而會對嗰件作品冇咁有興趣。所以其實我哋好需要去擺展覽，因為就係要透過解釋俾個客知，或者擺展覽嗰時有啲 description 啊，等大家了解多啲我嘅創作。因為我哋做獨立玩具就係想做一啲係我自己想做嘅嘢，或者係我想表達嘅，而唔係做一啲
好 commercial 嘅，即係如果我要做啲好 commercial 嘅，咁我就直情揾份玩具公司嘅工咁去做嗰啲嘢，咁你就始終同你嗰個品牌個概念係一樣，就係將你嘅想法去傳遞俾人哋。即係例如其實全球都有好多唔同嘅獨立設計師啦，咁佢哋可能係真係做，即係我已經 topic 可能已經比較相對佢哋已經比較普通，佢哋可能係仲有啲再 extreme 啲嘅古仔就出，即係可能佢哋可能有啲叫邪教嘅東西，咁佢哋就係可能係好血腥嘅，或者係好打晒嘅，嗰啲係再偏門啲，但係其實佢個市場又係好好嘅。哦，係啊，因為以我所知，依家尤其是新亞文化嗰邊比較呢啲接受程度越嚟越大啦。其實大家反而你嗰件嘢咧，好似越難睇得明咧，會越多人有興趣咁樣咯。我覺得呢個有少少呢個趨勢。我反而覺得係每一樣嘢都會有佢嘅受眾，但係你要你要去到。即係將你個作品去到嗰班受眾度咧，就係呢個先係。中間要有一個少少嘅過程。係啦。你仲要拿捏個平衡位，即係可能你做得好商業化嘅同時，你又要保留翻自己嘅嘢。係嘅，要嘅。如果唔係你就冇咗。係啊，因為同埋中間個銷售商又唔理你，又唔係好特別，咁人哋可能就買咗比較出名。但係如果你又太過 unique 嘅時候，啲人就會話太小眾啦。係啦，但係所以我而家就係。總之就盡量接觸到啲中意我嘅人咯。咁有冇話有啲咩 fans 又或者啲咩嘅經歷咁樣咧？即係你可能有冇話啲邊個展有成日都有人嚟支持你，你要認得佢哋？有啊。有冇啲咩窩心嘅故事分享？有一次我去泰國大展覽啦。泰國去到都好近啫，泰國係咯，泰國啫。唔係，即係邊？如果去到泰國都有人支持，都真係幾 warm 噶。有㗎。都係香港人？唔係啊，泰國人嚟㗎。係啊，佢咧嗰次即係我一開始咧，即係多數都係做IT 去推廣自己啦。咁同埋好多人就會揾我賞識啦。咁啊開始多人識啦。咁嗰次就親身去到泰國一個展覽大展啦。咁都有我作品啦。咁係。有個 fans 係專登好早排隊，跟住入場買嗰啲嘢，跟住仲送咗張 Pokemon 嘅卡俾我，係跟住我好記得，係送咗張泰國版嘅 Pokemon 嘅比卡超咁嘅泰文咁嘛。其實真係好好，因為我覺得人在異地咧，即係我自己都有擺過市集啦。即係雖然我喺香港擺啦，即係雖然我冇打鑼打鼓話我要擺市集啦咁樣啦，但係咧一旦有人嚟，我覺得 Oh my God，我覺得好開心，係啊，即係。講真，即係依壇嘢，我就條數就唔係好靚噶啦。但係我啱啱都聽過啲成本問題啦。咁藝術嘢就係咁。係啊，咁但係例如，即係有啲 fans 或者有啲人中意，跟住咁樣 present 翻俾我聽，嗰樣嘢係我估平時嘅經歷係唔會有咯。即係我如果翻工咁，可能個老細或者啲朋輩會讚你。咁但係例如有一個人係真係肯花錢去買我作品，跟住去咁樣 present 翻中意我啲作品，咁其實係幾開心嘅事嚟。嗰下都係佢 buy 你背後你嘅理念，即係好有成就感啊！成件事，即係你做出嚟，除咗要表達自己內心嘅諗法之外，原來呢個世界仲有人認同你㗎嘛！嗰下真係好感動。因為我成日都即係無論邊個媒介嘅創作者啦，我都成日同佢講咧，你嗰個作品咧就好似你個 BB 仔咁樣啦，即係可能冇人了解你個 BB 仔有幾好，或者你中間有幾辛苦湊大佢啦。咁但係咧，一旦你自己認可咗啦，人哋又認可你 BB 仔時候，真係好感動。即係嗰下係即係好 supportive 啊！即係你會想繼續做落去啦，又要生產下個 BB 仔出嚟啦。係嘅，跟住又開始籌期，跟住就要開始咁我好啲嘅，即係咧，例如依三隻咧，其實咧我就唔需要自己投資嘅。係有金主爸爸係咪？係啊，即係有啲朋友啦，就覺得我做啲嘢 OK 喎，跟住就即係 invite 咗去做設計咯，跟住佢就負責生產銷售咁，就分翻 commission 咁嘛。咁所以我就比較多作品係可以出到街，就因為好多唔同人就肯揾我合作咁嘛，咁我就會。同埋係咯，本身佢原本嗰個能力，跟住然後之後再俾人睇到，再識到多朋友，係啦，就可以出到呢幾隻咯，即係呢個底褲貓咯，我叫底褲貓，佢條底褲喺度。係因為有個傳說咧，香港有個傳說就係如果見到鬼咧，笠條底褲喺頭度。係啊，好耐以前講過，好搞笑。咁咧呢個就係講咧佢一個日本嘅 JK 啦，咁佢就係有啲中二病人嚟嘅，就好想驅鬼驅邪咁樣。但係咧有一次咧就見到隻鬼嘅貓啦，咁佢就揾條底褲笠住佢咧，就幫佢咧，就借佢啲力量咧，就幫佢去驅邪驅鬼。搞笑呢個就係底褲貓。不
不過其實我覺得同唔同嘅人，即係點講好咧？即係有時創作路上咧，你一個人有時嗰個想法係會塞咗噶嘛。其實你見多啲人或者同唔同嘅呢啲支持你嘅人講多啲嘢咧，你係會好似有多啲嘅諗法咁樣。呢一個麥當勞係嘛？麥當叔叔又係一個咩嘅諗法咧？呢個咧，咁其實呢個朋友咧，我就識咗好多年嘅。咁佢嗰時咧就揾我設計一隻公仔咧，就想係做一個半解嘅設計，因為呢啲都係比較商業設計啲嘅，即係半解。咁但係咧，我嗰時就同佢講咧，就唔好齋一半一半咁無聊咯。咁所以咧就做嗰個太空人，跟住佢咧呢一邊咧就俾外星人去入侵咗嘅。咁就寄生蟲咁樣。係啦。係啦，跟住咧，同埋咧，佢係後邊係有個汽水機嘅。呢個勁低似呢個。好 Q 喎呢個。係啦，咁其實咧，呢個太空人咧就係喺太空度流浪咧。如果見到人哋冇嘢食嘅話咧，就會俾啲嘢食佢哋 fast food 咁樣俾佢食。同埋又加咗啲好 commercial 嘅元素啦，就係啲遊戲機啊咁樣。咁同埋呢啲我哋就會叫佢做二創式咯。咁其實呢個係第2定第3隻色出去嘅。咁我之後仲有Bay Runner 同埋有紅色嗰個叫做阿基拉嘅，咁即係咁呢啲就會係我噴完一個顏色嘅設定啦，我哋叫色設啦，跟住就俾廠做大貨咯。咁呢啲就會係大貨色咯，咁就會比較簡單啲嘅。即係如果你自己設計比較獨特啲，就會好似呢隻咁。係啊，呢啲啊，或者呢啲就係廠跟唔到嘅嘢咯。真係唔點跟？呢啲好睇自己個發揮，即係例如你嗰滴油去咗邊個位，咁你第二滴油就唔應該去邊個位，呢個就好睇你嗰個 feel 去做。控制唔到啦，我會 feel 嚟嘅。佢呢個有少少似咧嗰個 fight 啦，雖然好似好低能啦講嚟，但係以前咧有冇玩過啲沙樽啊？整出嚟嗰個感覺啲似嗰個感覺咯。哦，我知你講咩。反而有啲童趣 feel，突然之間覺得。因為呢個膠件咧係用咗閃粉去做嘅，跟住我喺裏邊咧再油咗啲熒光油落去。咁如果照係啊，因為我喺行裏邊最多人識就係熒光色。你其實一照 UV 燈咧，佢就會好神聖咯。咁係咪？好特別嘅顏色咯，詭異啲咯，係咪叫神聖咧？係，即係總之會有啲平時見唔到顏色。係。咁可唔可以順便講下呢隻嘅創作理念？因為我見咧佢好似一啲好似觀音咁嘅，係嘅嗰啲 vibe 啊，因為好有呢個聖母嘅感覺啊。係，因為呢個設計咧本身咧就係參加咗香港一個原創動漫角色設計比賽，跟住攞咗亞軍，跟住咧咁我就將佢個設計咧就攞埋嚟做呢個玩具啦。咁咧其實咧我係想講佢係一個喺流星上邊住嘅太空人嚟嘅。咁咧其實佢身上邊咧都有3個字嘅。蓮花。係啊。因為身上面有3個字嘅，即係位啦。界定位咯。呢個界啦。係。界啦。界。定啦。跟住同埋位嘅。咁我想講咧就係所以跟住我就想講咧，好多人去同流星許願想願望成真嘅嘛。咁但係其實我想講咧就係你如果想個願望成真咧，就透過自己戒律啦。就唔好不斷偏移啦，要有定力去行嗰條路啦。咁中間會有好多問題嘅，咁你就透過你智慧去解決問題咧，咁你先會去達成你個願望，而唔係齋求個神去俾你咯。如果當中都有少少玄學嘅味道。冇錯，如果我真係買咗呢一個玩具嘅話，我希望你會有嗰本小冊子俾我睇，即係寫。因為我覺得咧，有時我覺得一份作品咧，我睇嘅時候咧，即係聽嗰時候，我覺得 Oh my God， 好中意呢個 concept 咁樣。但可能買翻去擺喺度嘅時候咧，我有時會唔記得咗呢個故事啦。因為我覺得即係雖然作品係一個好好嘅呈現方式啦，但係我覺得中間嗰段故事先係最好聽。係，所以就話每一個角色後邊都有定過有古仔，你先唔會俾人覺得你嗰樣嘢係同人哋好近。我好中意呢啲好多，即係我好似文化即衝落去嘅感覺咧，即係有啲宇宙人啊，跟住再加啲玄學咁樣咧。因為我成日覺得你科學嘅盡頭咧就係宗教，宗教嘅盡頭就係科學。係即係你其實成個世界應該係一樣噶嘛，但係爭在有啲人就用文字去解説呢個世界，有啲人就用數字去解説呢個世界。係米奇老師用熒光色嚟解説個世界。咁都其實聽咗好多，即係嗰啲智慧嗰啲啦。咁其實呢啲 idea，你係好耐以前有接觸到，定係有啲咩機會令到你突然之間接觸呢啲比較深奧少少嘅？因為好細個已經好中意睇外星人啲嘢。哦。跟住我就會覺得點解咁多人唔想我哋接觸呢啲嘢？即係我覺得。個世界咁大，點解大家淨係望住自己銀行嗰個數字咧？
即係係啊！你諗下，我哋而家成個生活都係圍繞住我要生活要點樣過第日係啦。係，我就係每日打開銀行望嗰啲人啦，我就係。我唔會睇嘅，因為越望又越唔開心。我覺得要個世界咁大啊，其實個天上面我心明個，你咁望上去每一粒星星都係一個太陽，每一個太陽側邊有唔知幾個行星喎。點解個世界咁大？點解我哋就係要睇住個戶口咧？咁樣就好中意外星人嘢啊，好中意 New Age 嘢啊。咁越聽越多咧，就開始又接觸少少佛學嘅嘢啊。咁你就會覺得好多嘢係通嘅咯。所以就好想將啲我自己識嘅嘢啦，或者我自己見到嘅嘢咧，就表達出嚟咁樣。我都係第一次聽，即係呢個古仔我好中意啦，因為我係嗰啲超中意許願嘅人啦。但我每年許嘅願望都係一樣嘅，即係嗰啲世界和平、身體健康啊嗰啲啊。係身體健康嗰啲啦。咁但係的確咧，我都好中意同你講咧，你許願嘅同時咧，你要向住嗰個位去行咧，你先會做。即係你唔係許完願咧，然之後擺爛嘅，即係就會實現呢啲嘢啦。有啲不謀而合吧，我同呢個心心，呢個佢叫阿蓮咯，阿蓮又係有原因嘅，AI 係佢係講光明嘅女神，光明啊代表希望咁樣。要唔要買翻個之前？好正向，就係要出呢個添㗎。心係咯，呢個就會係呢個 New Age 系列嘅即係第二個作品咁樣。呢個有啲似呢個土偶呢個勁得意，佢生得好似呢塊膽大黨裏面嗰啲角色。哦，因為其實咧，佢係參考醒文化，即係日本有個遺跡啦，叫醒文化嘅遺跡啦。咁佢係其實就係兩隻大眼咁樣嘅。佢係咪有光嘅？嗰個我可以改裝咁嘅，即係而家冇啦。所以咁佢醒文化嘅機械人咁樣啦。因為咧，其實就係有一個artist 啦，就又係想揾我畫嘢，咁我好想出一啲醒文化嘅嘢，咁我就 mix 咗自己好中意嘅機械哥斯拉啦，就出咗呢隻咁嘅二創嘅角色咯。咁佢同埋裏面有個頭，佢有個頭嘅。佢唔識發光，但係佢可以有個頭嘅。好 Q 喎！係咯，咁樣咯。呢隻係咪都係自己噴？呢隻係啊，呢隻係。我見到呢個石紋咯。係咯。呢個我就想扮即係嗰啲石嘅遺跡嗰啲嘢。係啦。石嗰啲紋咯，之後可能會出翻青銅啊，或者係青銅都應該幾好睇呢個。因為呢個系列就想去扮多啲係古蹟嘅，因為呢隻咧我之前都噴過啲青銅色啊，或者嗰啲古蹟色。冇咁有 feel 係咪？都有 feel 嘅。但係我覺得呢個嗰個雲石好靚，又噴完出嚟。雲石都係靚，因為我就好想試。我之前咧有一次咧，直情咧係噴雲石色啦，跟住喺度自己猜咗一棵類似盆景嘅樹出嚟，跟住係啲人係見到係以為我係真係揾棵樹植落去，但係其實係揾黏土啊，揾即係唔同嘅嘢。其實如果佢擺喺盆景都幾有 feel。係我成日拎住佢出街，跟住咧就見到啲靚嘅樹咧，擺喺嗰度影相。如果你平時咧上一隻色要幾耐？呢隻好快嘅啫，即係如果呢啲咧咁或者呢啲啦，呢啲比較簡單咧，我可能一日可能2-3隻都得。呢隻咧，一日2-3隻，光明女神。呢隻可能3隻到啦。3日3隻，係咯。因為呢個咧有啲技巧嘅，你要等佢每一陣油咧乾少少咧，先可以再滴新一隻色。如果唔係咧，佢就會撈到係一撇色嘅。所以呢個係要啲時間等佢乾咯。唔係，我想問3日3隻。係瞓唔瞓覺嘅情況下，其實我下晝就要翻工，即係其實我係朝早做，跟住下晝就等佢即係翻工嗰時等佢乾，跟住第二朝做，所以3日3隻係3個朝做。哦，即係第一層一隻，第一層2隻，第一層3隻咁樣。即係每一隻色做咗，跟住等佢乾一乾先，咁等佢啲顏色唔會 gel 埋一齊。你都算係為愛發電，都為愛發電。而家好啲噶啦，而家冇咁，即係而家係。收支係好啲嘅，即係頭嗰幾年係真係為愛發電嘅。好犀利，為愛發電嘅人都好犀利，我覺得。咁我想問你，米奇老師以前係讀咩？Multimedia Design and Technology。有咩驅使你踏入咗呢個玩具界別咧？俾好多唔好嘅朋友唔係，個 turn out 都係好嘅朋友嚟嘅，係咪嗰啲支持你嘅朋友啊？定係另外一啲嚟？荼毒我做玩具嘅朋友。整啦，米奇老師，你整啦，你噴得咁好睇咁樣。係咪其實喺讀書時期都好中意畫呢啲嘢，即係 create 好多呢啲唔同嘅。成本書係冇一版係字嚟㗎嘛，全部都係。通常呢啲藝術家咧，以前啲書咧都全部每一頁揭開咧，嗰啲白色嗰啲位都係畫嚟㗎咯。呢啲設計可能就係產出於嗰啲書裡面嗰啲公仔咁樣。係咯，通常
讀書嗰時就照讀書啦，但係你都會知道自己中意做咩咁。即係讀書嗰時其實都有諗過係做呢行定唔係啊？最後嗰時諗住係做設計嘅啫，純粹做設計。跟住結果落腳做埋添啦。跟住就識咗一班即係前輩或者朋友啦，因為都係參加比賽，跟住識到佢哋啦。跟住佢就即係佢哋就不斷叫我去做，係啦。咁我就覺得都 push 咗咁多年啦，俾佢 push 啦，跟住就做，即係19年就開始咗。好似唔得啦，俾人 push 太多年，我係時候要用力啦。係啦，跟住同埋始終嗰時又真係收入比較唔好啦，因為我之前有好多時間都做 freelance，咁你根本冇晒 freelance，跟住你就咁不如試下做第啲嘢啦。竟然係喺收入唔好嘅情況之下做，你都非常之勇敢。咁冇包袱啊嘛！係嘅，冇嘢可以失去啦，已經係咪 on nothing，反正都冇啦。即係同埋嗰時我個前輩講咗一句好好嘅，同我講，佢話咪你做一次先，跟住你咪當一次去咗一次好貴嘅旅行。咁你即係如果你唔好計個 return 嘅話，咁其實你嚿錢你咪當去個旅行使咗，你唔會覺得你唔會覺得個旅行係蝕錢㗎。係，但係你用咁嘅心態去做，咁我又行嗰條路，咁咪仲營運到咪繼續做咯。好好啊！我覺得你前輩嘅説話，大家都應該要參考下。即係覺得唔好計咁多得失，咁你就去咗一次先咯。係啊，米奇老師啱啱都有講過，唔好望住人好唔好？趁年輕嘅時候有諗到咩想做就去做啦。所以某程度上大家都係 YOLO 係咪啊？YOLO you only live one 啊！你全部都好易喎，即係因為咧，其實我自己以前都係讀啲藝術相關嘅嘢啦。咁講真，其實好多人都話玩藝術咧，煮成渣兜嘅，通常都係咁講。但係當然啦，好多成功嘅人啦，但係我哋都會話呢個係幸存者偏差咁樣啦。咁但係所以其實有勇氣去做呢件事，都持續咗6年啦，你個 plan 到依家都好犀利。你有冇啲少少嘅成就會想同大家分享下，即係鼓勵下啲都係創作路上嘅人，或者有啲咩？即係如果你突然之間有瓶頸位啊，有冇想放棄嘅時候咁樣咧？每日都想啊！每日都想放棄。你只要習慣嗰個感覺咧，就冇嘢㗎啦。即係每日就係，唉，都係唔做啦，都係噴啦咁樣。係啊，即係你始終嗱，例如我真係好中意噴油嘅，你就雖然睇到個 return 唔係好好，但係你真係中意做一樣，你要繼續做咯。因為其實你講真，我估好多人做創作都會面對一個問題，就係資金啊，或者賣唔賣到。即係例如我間唔中擺 show，其實好氣餒嘅。即係例如啲人可能就係行過都算啦，但係有時就會聽到好多唔好聽嘅説話啦。咁其實只要習慣咗就好，即係你控制唔到好多其他嘢。即係有啲人成日揾我哋，可能同高達去比較，點解咁貴？咁但係其實咁個量都唔同啦。所以係咯，即係成日都會諗係咪啱嘅，因為始終即係時間都係成本啦。你可能做咗5年，而家我就話 OK， 即係 OK 有啲人識啦。咁但係其實好多人未必有咁好彩㗎嘛。咁你其實係每日都可能會面對呢個問題，即係可能身邊嘅人嘅壓力、屋企啊。咁其實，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做啲嘢出嚟，個市場上面係真係有人欣賞嘅，咁就應該要繼續做咯。即係你未必你估唔到係5年、10年、6年，但係你咪用你自己可以afford到嘅時間或者精力去盡量做咯。幫大家總結下，就係心態決定高度，同埋你永遠唔會知你挖到幾深先有寶石咯。係啊，嗰張圖，你嘅人生係你自己㗎嘛，最後都係你要決定。YOLO 大家。冇錯。最緊要做嗰樣嘢係自己中意咯，咁你就覺得唔嘥㗎啦。如果回望過咗10年，再回望過去，突然間發現，哎呀，想當年冇做到呢樣嘢，好後悔。大家都冇錯，就好似當下，就好似我上次咁，就算俾人買去 KK 園都唔緊要，因為即係捱過咗嗰段時間就係一段好嘅經歷咯。你真係去過 KK 園？唔係，你睇翻，你快啲拍晒一條片啦，唔該。係啊，米奇老師冇睇我上一條片，係因為原來勇敢係真係好重要咯，所以，但係其實我覺得你最緊要係貴人啊，可能真係有貴人命，係咪？即係有人 push 你真係好重要。我覺得如果你有能力嘅話，人哋會睇得出。都係。即係我覺得相輔相成嘅，即係係啊，即係如果你嗰件事係未必吸引到佢個眼球，咁佢都唔會 push 你。即係先你有你嘅能力同埋作品講嘢先。最緊要一開始一定要揾到一樣自己中意嘅嘢，跟住自己去轉落去，咁你啲嘢就一定好啦。跟住你再即係識多啲人啊，去參加多啲比賽啊，你就會遇到一個識欣賞你嘅人，咁佢就會自然好多機會就會埋嚟幫你嘅咯。即係你首先你要轉爆你樣嘢先，然後但係又唔可以轉牛角尖，你又要識下啲朋友仔嚟㗎。因為你要 fine tune 到件事係喺個市場度係接受到㗎嘛。其實都好好，我覺得你嗰個現實考慮同埋理想考慮都幾平衡其實。因為我同你一樣都會肚餓。
唔好意思，大家，我喺拍呢個 podcast 已經講緊肚餓，佢已經問我點解有肚餓。係啊，因為要肚餓咁，你就要諗，就要食飯啦，係啦，就要錢啦，係啦，咁即係唔可以太抽離咯。即係始終壓胎，你可以做一啲比較自己中意做嘅嘢，但係你都要平衡翻，你要有食飯咯。食飯都真係好重要。好，咁如果我哋個抽象啲嘅話，如果你當年真係冇做到呢一行，米奇老師依家會做緊啲咩咧？廣告咯，廣告，你係有做過呢一行？哦，廣告嘅時候同依家生活最大係有啲咩唔同啊？即係冇得瞓覺嗰啲。而家有得瞓覺。依家有得瞓覺，即係做廣告話都係冇得瞓覺。哇！做廣告係11至26、28咁樣嘅喎。咁你如果你真係冇投身呢一行，你咪就係痛苦嘅活着，仲要冇得瞓覺咯。你會有錢咯。Oh my god！你可以食好多餐飯，健康喎。所以咪冇做咯。即係 I mean 你冇一樣嘢係完美喎。你做呢樣嘢唔完美，但係你做嗰樣嘢，即係你要 depends on 你需要啲咩。即係你當下係需要係你當下需要錢嘅，咁你梗係要做廣告啦。咁但係你即係而家我勉強營運到呢度，跟住又翻到工，咁你做到咁，梗係做啲自己開心嘅嘢啦。即係每人需要嘢唔同嘅。係啱啱都有講過，其實你嘅即係一定會有啲壓力周圍嘅人俾你啦。咁有冇話呢一條路上面，除咗自己啦最大嘅阻撓係啲乜嘢？有冇即係除咗錢啊？同自己啱啱講過啦。即係你有冇話有冇即係總會有啲咩家人打壓啊嗰啲，或者唔知喺邊度撲低咗咁樣噶嘛？撲低咗點樣撲低？即係可能做咗件 work，真係俾人鬧得好勁。又冇試過俾人，或者佢唔同我講咁冇啦。即係可能喺私底下鬧。即係淨係喺個剪界嚟講，我就咩嚟㗎？咁樣嗰啲人成日聽嘅，呢啲唔使擔心。呢啲已經傷害唔到佢，去到個境界已經睇開晒。佢已經升咗上太空啦。即係呢啲係因為即係好多好 mean 嘅説話都聽過啦，嗰啲就唔係好利㗎。即係可能係。即係身邊嘅人未必支持咯，即係都好似你屋企人一定會覺得你做一啲揾錢嘅工係好啲，佢唔會明呢件事。因為好容易會覺得你不務正業咁樣。成日都係㗎。但有冇說服過佢哋啊？唔使說服啦，交到嘢出嚟就得啦。都啱嘅。即係你 I mean 用呢個。唔係，同埋個市場好主導到你㗎。即係例如你件事唔 work，我可能做1年我就唔玩落去啦。即係但係我生存到落嚟，咁一定係有啲嘢係市場上需要啊。咁你嗰件事好易就會反映到出嚟喎，即係例如你做5年，你都係喺個市場上面都好平庸嘅，咁你都唔會想再，即係你自己都會諗係咪應該繼續落去啦。都係。其實心態真係好重要，睇你，因為我係超容易俾呢一個嘅人打壓嗰啲人嚟，你講一句，然後之後我就會咁樣。唔會啊，你好 tough 㗎，你完之後。係啊，我完之後就想唔理你啦，都係我繼續啦，但係我會傷心㗎嘛。係。好啊。聽多啲就冇嘢啦。聽多，原來係要聽多啲，即係我俾人打壓得唔夠，喺逆境中成長，救命！聽順咗就唔覺啦。好啊，咁我哋有冇啲咩下一隻作品嘅預告可以深少少俾觀眾朋友？有一隻 suppose 應該係我，因為下個月咧就去台北玩具展嘅。係。咁咧 suppose 係一隻銀河道士咧，又係同人合作，又係好大隻嘅，咁就會係。即係我唔知而家做唔做得切貨啦，咁就係因為啲廠嘅時間係有時好難拿捏佢，即係你催佢，跟住佢又會俾啲好，就會俾劣嘢你。係啦，咁如果佢做得切嘅，咁就可能喺台北嗰度就會有咯。喺台北邊一個位啊？宣傳下我哋。1911乜？我唔知嗰個。去邊區啊？松山區啊？台北19中山。中山。信義。我唔識分煙囪區，我搭 Uber 啫嘛。用錢。唔緊要，我哋等陣問完米奇老師之後，我哋打翻喺 description 度俾大家，大家有興趣可以去台北支持下。台北玩具展啊！我諗大家 Google search 應該會揾到。冇錯，如果你有見到嗰一隻作品咧，即係個廠已經成功咗，米奇老師已經成功趕上咗。都好開始啊！台北玩具展。13至16啊，13至16咁上下，我打翻出嚟。如果真係錯咗嘅，我哋會喺下面更正翻嘅，大家。最後我哋講下支持嘅説話。俾呢個藝術嘅路上嘅人，係對住呢度等大家。支持嘅説話，中意做就自己繼續做咯，唔好聽咁多其他人意見啦。即係你喺自己可以 afford 到嘅時間或者金錢上面盡做自己喜歡嘅嘢，唔好計咁多 return，咁會開心啲嘅。我想講佢前輩嗰句説話，真係令到我係啊，我覺得嗰個當頭棒喝，跟住就係當你去咗個好貴嘅旅行。係啊，咁即係下次你買嘅時候，當你買咗件
唔可以，我消費會崩壞。本身已經崩壞咗。好啊，我以後都會做重大嘅決定或者成嘅時候，如果要使錢，我都同自己講，當去一個好貴嘅旅行。我會諗起米奇老師嘅前輩呢句説話，唔知前輩你有冇睇？多謝你。有少少及時行樂嘅。有少少。不過我覺得佢嗰個點係更加大，係啱咪頭先都講啦。佢就係首先你要有能力先。係當然，即係首先你要認清咗自己係啲咩先，即係你冇可能。明知自己係唔啱呢條路都盲中。冇錯，你冇可能見到人哋做到，然後之後你揀攝入去，然後之後做到一撇屎咁，然後自己明明係一撇屎，但係你又唔認咁樣。之前嘅 podcast 我哋都有講過，大家每個人都係獨立嘅個體，都有自己嘅能力。咁即係其實趁後生就係要不斷去摸索。冇錯，想做就去做咗先咯。自己適合啲咩咁樣咯。當你有啲成績嘅時候咧，有人就會見到你嘅咧。冇錯。好，我哋今日非常之多謝米奇老師同佢啲玩具們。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就再見啦。咁我哋會將米奇老師嘅資訊擺翻喺下邊，同埋睇翻佢 IG，我哋會支持下入去佢 IG 可以睇得更加多作品。冇錯，入邊應該就會有更加多完整嘅故事。本島嘅設計其實都真係買少見少㗎啦，大家真係大家支持下，唔該。係。好，本集時間係咁多啦，拜拜。多益善小小無區，下集再見，拜拜。